好，今日同大家周圍行下，咁啊嚟到呢一度世紀匯啊，呢度有個燈飾好靚，好有聖誕氣氛啊！行去揾嘢食，睇下有咩食。好似好多嘢食咁。睇下有咩食，有零食鋪，真係好多。我哋揀咗呢一間香港茶餐廳，好似好多嘢食咁。我叫咗個酸梅汁，好大杯，9個9。呢個檸茶13蚊就貴啦。牛肉蛋拌飯32蚊，個樣幾靚仔。我叫咗個小食拼盤，睇落去幾靚，仲有個生菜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，下次見啦。